繼續翻到嚟去總選嘅現場啊，都即係其實我好中意睇啲樂壇頒獎禮嘅，點解咧？啲歌手們喺台上面攞獎嗰刻嘅真摯動人嘅感受咧，真係好深刻㗎。的確係嘅，咁啊每一位咧坐得響度嘅咧，即係嗰條路都係好艱難先行到㗎。好似跟住落嚟呢個獎咁樣啊，呢位歌手咧，咁佢本來咧就係出道都好好嘅喎，攞到啲新人獎啊唔錯㗎。但係突然之間咧，冚唪唥乜都要停晒，因為發現身體有毛病，被逼停晒所有嘅工作，對佢打擊咧係好大㗎。但係咧而家又好翻晒咯喎，咁啊繼續打拼。佢咧就係愛我請留言主唱吳若希。恭喜晒！作曲張家誠，作詞張美賢，編曲張家誠，歌曲監製何子圖、韋景雲，主唱吳若希。恭喜晒 Jenny！ 做咩事啊？你棘住咗邊個啊？你勾住咗啊許廷鏗？兩個一齊上嚟啦，咁樣。唔緊要啦，扶佢上嚟啦，好嘛？嚟！俾掌聲 Jenny 吳若希。係，唔好意思，啱先棘住咗條裙。係。有請廖姐為你頒獎。多謝。多謝我嘅作曲張家誠啦，填詞張美賢。咁啊，呢兩個都係我合作咗好耐嘅單位啦。咁多謝我嘅監製 Joseph，令到我可以將呢一首歌演繹得好好啦。咁仲有就係唔記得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咗。多謝 TVB， 多謝我嘅唱片公司星夢娛樂。多謝 Herman Ho， 多謝台下邊所有俾機會我嘅樂小姐啦，我公司嘅同事啦 ，thank you，仲有多謝我嘅 fans，thank you。恭喜晒，今日着到成個新娘子咁，將個舞台交俾你啦，好嘛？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原沒法攀山跨海講一聲你好嗎？還是要打通手機留言流傳牽掛？曾是你甜蜜句，甜蜜住美麗國度被未送花。時日過真心真話越問就越虛假，麻木到一聲不響，情感亦再簡化。懷念你，懷念我，曾共我偉論偉大得似天馬。如愛就愛吧，三心幾以後誰又留戀逝去落下？都總有事情來讓幸福結識休假。長篇美事，一天一些變化，純屬情話還是廢話？能說就說吧，兜彎轉角後誰又曾經受傷驚怕，踏錯限差。真的想要能重拾信心找回話，一聲好嗎？哇！我哋新娘子好靚啊！恭喜發得下一首嘅金曲獎啦！哇！呢首好犀利啊！聽講話越南人都識唱㗎。北漏洞里木精室女夜傳人越南，就係越南越愛主唱吳若希，作曲徐樂亨，作詞張美賢，編曲 Johnny Yim， 歌曲監製 Johnny Yim， 韋景雲。恭喜晒！多謝多謝。有啲驚。多謝咗 TVB 先，多謝我唱片公司星夢娛樂，多謝 Herman， 多謝我嘅經理人阿 Jo， 多謝每一位喺我身邊俾個鼓勵我嘅人，多謝樂小姐，多謝我公司啲同事咧喺下邊笑緊嘅呢個 Alfred 啦 Hubert 啦都要多謝阿 Fred 啦。仲有其實呢一首歌我要多謝嘅就係《使徒行者》嘅入邊嘅每一位演員，因為係佢哋令到呢一首歌更加有畫面。多謝大家覺得呢一首歌聽得咁煩，但係都繼續聽。我會繼續做好啲。Thank you。我想問一個問題嘅，據聞咧你呢套劇咁收得啦，所以越南嗰邊播映得好好。咁呢首歌咧越南啲人都好中意，就據聞你會唱一個越南版嘅。其實我上網學嘅咋，因為我都係見到越南有個歌手唱咗，咁我好希望自己嚟緊可以學翻個越南文嘅呢個越南越愛唱俾大家聽。不過要通知你咧，就係響第2回嘅優秀選咧投票咧係最高嘅，你呢首歌。多謝多謝。咁而家幫我哋演繹啦，好嗎？好 ，Thank you。交俾你。
上哪裏去找凝望熱熾火不退落，我對你心跳的感覺高低跌宕，在狂幻那半秒鐘念在有你的寬廣的肩膊，有勇氣踏前未幸福，從無回望，再計算也沒一種方法定論什麼講對或錯，只需知道別連累你對我失望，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難越愛，為你所以再期待，花開花落至少這一季，被甜蜜蓋過了傷害，無負跳入愛海，沉重越來越愛，浪已將眼淚覆蓋，願若會再有氣概，跟處境比賽，命途沒法割開，懷抱的手，我不想再放開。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晒，恭喜晒嚇。咁其實咧，每年咧頒獎典禮咧，男女歌星都經已頒完啦，跟住嚟到即係頒咩獎？大獎啊，金曲金獎。頭先大家見到我哋20首嘅金曲啦，首首都咁受歡迎，都有佢哋自己喜歡嘅擁躉。要成為金曲當中嘅金曲咧，自然就係最厲害嘅一首歌啦。係，即刻頒啊，好嘛？好。哇！呢哇！首張會咧係錄越南版本嘅《越難越愛》，主唱吳若希。恭喜晒越難越愛成為今年嘅金曲金獎，主唱吳若希，作曲徐樂昌，作詞張美賢，編曲 Johnny Yim， 歌曲監製 Johnny Yim， 韋景雲。呢一首歌喺香港、內地、東南亞去到加拿大，攞咗8個嘅金曲大獎，而喺各大嘅網絡頻道入面，攞咗100日嘅超過100日嘅冠軍歌曲成績，實至名歸啊！越難越愛，恭喜晒吳若希。我哋以下時間俾佢好好重整佢嘅思緒，因為相信喜出望外就係佢嘅心情。講下你嘅得獎感受。一切對於我嚟講都係嚟得好快，我想爽手啲嘅。多謝咗 TVB， 多謝我公司星夢娛樂，多謝我老闆 Herman， 多謝我入咗行一路陪住我成長嘅 fans 啦，多謝阿 Joe 啦，多謝強仔啦，多謝 Wimpy 啦，多謝 Alan 啦，多謝我媽咪同埋我細佬啦，因為佢哋今日都有嚟。呢首歌帶俾我嘅嘢有好多好嘅嘢，都有好多負面嘅嘢。咁我知道我身邊嘅所有人都俾咗好多支持我，公司嘅同事啦，一齊唱歌歌手啦，我記得阿 K 都有喺我攞獎嗰日，佢都有 message 我，佢都同我講唔使驚。多謝其實我好多謝，邊個圈啊，好驚啊！多謝咁多年嚟，望住個鏡頭，你講得噶啦。多謝咁多年嚟俾個機會我支持我嘅人，多謝使徒行者嘅每一位演員，多謝監製 Jazz， 多謝我嘅呢一首歌嘅作曲Damon， 填詞張美賢，多謝我嘅監製 Johnny，Joseph， 多謝嘟姐，多謝所有人 ，Thank you。好，恭喜你奪得我哋金曲金獎。嚟啦嚟啦！每一抹開心嘅眼淚，為我哋唱出呢首咁好聽嘅歌。世界上哪裏去找凝望熱熾火不退落，我對你心跳的感覺高低跌宕，在狂幻那半秒鐘念在有你的寬廣的肩膊，有勇氣踏前覓幸福，從無回望，再計算也沒一種方法定論什麼
Thank you。恭喜晒，恭喜晒越難越愛。係好啦。